Hello，各位你哋好，浩印保你飲得健康，飲得簡單啦。發現我今日把聲冇平時咁響亮啊，個口啊好似裝咗膠水咁樣。試完呢，我就太有智慧啦，所以呢，我就有隻智慧牙呢要剝啊嚇。我朋友話唔痛唔成你就咪剝啦。不過個醫生話唔得喎，你嗰隻牙有啲特別喎，咁咩特別呢？呢度唔喺呢度講啦。但係隻牙呢就真係好大隻嘅，同埋喺肉嘅部分好多，露出外面嘅部分好少，咁所以一隻牙呢都用咗成個幾鐘頭先至剝到出嚟。我喺呢度好多謝個醫生咁有耐心咁樣嚇，連換工具都換咗4、5次咁去幫我剝咗呢隻牙咁。等到我就唔使有日後嘅擔心。隻牙太恐怖啦，我就唔喺呢度 show 俾啲人睇啦。我講乜嘢呢？重點，我剝完之後牙之後就翻咗嚟公司啦。翻嚟公司做咩啊？係咪沖茶？都係沖嘅，不過沖冇茶冇含茶成分嘅嘢。咁係沖乜嘢呢？就係沖 BB 果啦，你見到我用咗2粒 BB 果，因為我今次呢係我嚟藥用啦，即係睇我嘅片都知啦，BB 果係對炎症好嘅，外炎同內炎，所以呢，我呢最早呢係用保溫壺焗嘅，用我哋嘅保溫壺嘅客人都知我哋個保溫壺有幾熱嘅，因為我藥用我要強，我驚。因為個窿好大，即係你想象唔到咁大，變咗嗰個出血情況都好犀利，我要盡快等佢消炎。望落啦，我係肥啦，但係塊面都唔叫好腫啊。今次，我就點做呢？焗咗2個鐘。焗咗2個鐘之後呢，我就準備另外一個容器啦，就將裏邊啲水、啲 BB 果嘅水倒咗出嚟，然後再加熱水再焗咁樣。然後咦唔係喎，頭先你唔係煲嘅咩？都係可以煲嘅，只係我個人比較慳家。我焗到佢個味覺得好淡啦，我就諗住再煲都會有味嘅。當然有啲客就話煲到冇味之後再中冷佢再煲，都係可以嘅。anyway 啦，呢個唔重點，我哋講下，如果你唔諗住用 BB 果治炎症呢，都有啲客呢係過嚟買乜嘢呢？就係買呢個睇咪到白茶，係啦，古樹白茶，係啦。2隻都係古樹白茶嚇，我哋都係用雲南嚇可以做普洱茶嘅茶料去做嘅白茶咁樣。白茶都係治炎症嘅，特別係我有啲客人有啲男科嘅問題啊，佢哋出院之後啊，或者佢哋屋企人會買嚟沖俾佢飲。只不過呢，我都係咁樣講啦嚇，白茶係可以嘅。但係咧就唔夠 BB 果嗰個效果或者見效嗰個情況咁快。但係咧我都講清楚啦，BB 果咧就係唔可以長期飲用嘅。即係點樣唔叫長期飲用咧？即係話我唔建議你 BB 果連續飲2個月咁嗰啲，因為咧我成日都講啦。有炎可以治炎症嘅嘢呢，係會有寒涼，變咗香港人個身體係比較寒涼啲嘅，因為食得太多凍肉啦，太多冷氣啦，變咗會係爭少少。所以如果真係唔想飲 BB 果嘅，白茶都係一個選擇。同樣我哋嘅白茶都可以煮嘅。如果有人成日都話我要照顧病人，邊有咁多時間啊？慢慢沖茶或者係有個蓋碗去整啊，咁唔緊要咯，煲咯嚇，煲係最快嘅嚇。煲啊記得唔好揀滾水火嚇，揀涼茶火。但係你要留意喎，因為我哋咧係用蒸餾水嘅，變咗即係可飲用水。如果你係屋企嗰啲山水冇問題嘅，可以嘅。香港嘅水好乾淨嘅，咧係可以嘅，只不過你嘅水要煲到100度。所以咧你就要睇下咧，你哋嗰個涼茶火咧係唔係可以100度？滾水嘅嚇，因為有啲咧可能去到50、60、70就跌翻落去，變咗你都未煲好你個水，咁樣飲就唔係咁健康咁樣咯。可以咧，今次咧就主要咧就係分享下嗰個唔係分享個牙痛，即係嗰個治炎症嚇，可以多個選擇，唔係不停淨係食一
搽西藥落去咁嗰啲，因為炎症浸喺裏邊，身體都唔好嘅，早啲排出嚟都係一件好事。咁今日講到呢度係咁多，咁啊唔阻住大家啦。好，我都要休息下啦，唔好意思，拜拜。